弟兄姊妹平安，好感恩咧！今日又嚟到嘉恩樓嘉恩堂嚟同大家一齊嘅嚟去敬拜上帝嚇。咁咧今日嘅題目係呢一個紙包唔住火。咁咧我就好記得我小學嘅時候咧有一件嘅事情好深刻嘅。咁啊到我去預備呢篇講章嘅時候咧，都又記翻出嚟嚇。咁我讀小學咧，我喺聖雅各喺灣仔一間小學讀書嘅嚇。咁佢隔離就有一個叫做福群會，咁啊專搞好多活動俾啲小學生嘅。咁咧就嗰陣時就近住中秋啦，佢哋就舉辦咗一個嘅中秋賞月晚會。咁啊其實咧係上呢一個寶雲道嘅。咁我又好想去，咁又叫埋我細佬去。咁我哋就走去嗌我媽媽，咁就話俾阿媽聽。係喺呢一個嘅福群會裏面嚟去舉行嘅咁嚇，咁於是咧阿媽咧就俾我同細佬去，因為夜媽媽去啊嘛嚇咁咧，咁但係咧去到嗰一日咧，我哋就真係上咗寶雲道啦。咁啊，本來話咗咧係9點鐘咧就落翻去嗰個嘅寶雲道嗰度，咁啊點知咧喺度玩得開心個頭咧，就成10點幾先落翻去。咁我記得咧。一翻到屋企啦，哇！阿媽咧就喊住口面咁鬧我哋啊！你哋去咗邊啊？我9點幾咧去到福群會嗰度，黑掹掹都冇着燈，點解你話喺呢一個福群會裏面舉行？我去到一個人都冇啊！咁嘅樣嚇咁啊，仲有喎，話9點零鐘翻到，而家你睇我鐘10點幾啦嚇咁咧。真係好深刻咁記到一樣嘢，自己講大話嘅時候知道嘅，諗住亦都阿媽從來都唔會去福群會揾我嘅，咁但係就啱剛仗著嗰次，佢就好想睇下阿仔同阿女喺嗰度咧玩成點下咁所以咧，我諗就有時一個嘅大話，諗住唔會被揭發嘅，但係咧上帝就會用佢自己嘅方法咧。嚟將一啲裡面一啲咧唔應該做嘅嘢嚟去揭露咗出嚟，所以咧紙係包唔住火嘅，真相一定會大白嘅。咁啊，當呢個以色列人去打呢一個嘅耶利哥城嚇，打贏咗之後咧，咁喺之後咧，咁其中一個人叫做阿干，佢就偷咗咧嗰一啲嘅物品。嗰啲嘅物品咧，頭先一路讀經一路嘅時候咧都講啦，就話咧係一啲嘅當滅之物嚟嘅。咁就係因為佢偷咗呢啲嘅物品咧，以至到佢哋之後打第2場仗嘅時候咧，就一敗塗地。我哋就從呢一個嘅經文，我哋一齊嚟彼此個嘅學習下。咁我哋咧知道第一場仗咧就係呢個當即係以色列人入到呢個迦南地啦。就喺呢一個就入到先打第一場呢一個嘅耶利哥城啦嚇。咁呢個耶利哥城咧就建喺呢一個嘅即係呢一個斜坡上高嘅。咁同埋咧呢個耶利哥城咧，佢嗰個城牆有雙重嘅城牆嘅，咁所以咧係好難打得入嘅係。咁但係咧上帝佢好神蹟咁樣，咁啊叫呢一個嘅。即係以色列人嚇，又真係佢哋冇打過，佢哋冇打過嘅，只係咧每日圍個城行一個圈，到第7日咧就圍7個圈，跟住咧就阿利路亞咁咧就成個牆就冧晒啦。於是咧佢哋就打贏咗個場仗，係一個神蹟嚟嘅。咁但當佢打完呢一個嘅耶利哥城，咁啊入呢個艾城，呢個艾城只係一個好細嘅城市，同埋咧見嗰啲都係一啲好普通嘅城牆。照理咧係唔容易打嘅，不過個結局咧就係呢一個嘅傳言嘅係呢一個嘅失敗。點解會輸咧？就係因為咧呢一個嘅以色列人喺呢一個嘅當滅之物咧就犯咗罪。咩叫做犯咗罪咧？犯咗罪咧？即係話咧，我哋咧做事係唔忠心，上帝講咗話唔得嘅嘢咧就唔好做，上帝叫我哋去做嘅咧，我哋就一定要去做。咁咧當佢哋打贏咗呢一個耶利哥城之後咧，咁咧上帝吩咐佢哋啦，就話咧喺呢一個嘅城裏面，所有嘅物品牲畜都好啦，你哋
都唔可以嚟去攞嘅。其實我諗咧，呢啲嘅物品啊，呢啲牲畜咧都係其次啊。上帝就係睇下呢班以色列人，佢哋究竟咧係咪順從上帝，係咪忠心於上帝？咁我哋又睇下啦，咩叫做呢一個嘅當滅之物咧嚇？咁呢個當滅之物咧，就係話咧呢個係一切嘅戰利品，都係應該屬於上帝嘅。一切嘅戰利品嚇，喺呢個耶利哥城呢個戰爭嘅裏面，所有物品都係應該屬於上帝嘅。因為整場嘅仗，佢哋有冇打過啊？冇打過，冇任何嘅兵器出過嚟係。咁仲有咧，喺打仗之前咧，約書亞咧嗰晚喺行出嚟周圍行下巡視嘅環境嘅時候咧，佢見到一個嚇，咁咧就去稱佢自己就係佢要作呢一個耶和華軍隊嘅元帥，即係話咧上帝自己親自到嚟去幫呢一個嘅以色列人打仗，所以整場仗咧佢哋係冇打過嘅。咁當然啦，耶和華唔係特登話要愛佢哋嗰個嘅戰利品，耶和華主要嘅就係睇呢班以色列人。佢哋係咪忠心？佢哋究竟聽唔聽話？咁佢就講咗噶啦。喺今次嘅仗裏面，一切戰利品都屬於上帝。不過其中一個叫阿干嘅人，好似咧就聽咗啦，但當耳邊風。有時我哋屋企嗰啲小朋友都係嘛，你講咗要去嗱10點鐘咧就要呢一個做完功課上床瞓覺噶啦。佢通常都係哦。不過聽完之後咧，繼續咧可能到11點鐘咧，佢仍然喺度打緊機未瞓覺嘅係。咁所以咧，今次咧就呢一個亞干犯嘅罪咧，佢就係攞咗上帝屬於上帝嘅物品嚇，咁咧佢係犯咗呢個十誡嘅裡面嘅貪財呢一個嘅罪。咁其實你話呢個亞干真係抵死啊，咁貪心係咪啊？但係我諗我哋都要做一個反省。就我哋有冇偷取咗上帝嘅物品呢？我哋有冇好似阿干咁樣都有偷取上帝嘅物品呢？聖經裏面講到嚇，詩篇裏面第1篇裏講到，我哋要晝夜思想上帝嘅律法，即係話咧，我哋每日都要親近神，我哋每一日咧都要讀上帝嘅説話。咁我哋有冇偷咗上帝嘅時間？上帝叫我哋每日都有讀啊嘛，我哋有冇實行到每一日都讀上帝嘅説話呢？聖經又講喎，我哋要將我哋嘅當納嘅1/10咧，全然嚟去送入呢個倉庫，使到教會之後教會嘅家有糧嚇。咁上帝咁吩咐喎，我哋有冇去遵行呢？我哋有冇遵行到？我哋咧將我哋嘅收入嘅1/10嚟去即係帶到去上帝嘅家嘅裏面，上帝應許過嘅，只要我哋咁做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經歷到咧，上帝會打開天上高嘅府庫，去傾福俾我哋嚇，傾福到多到個數量咧，我哋係無處可用嘅。弟兄姊妹，我哋有冇遵行到上帝俾我哋呢度各方面嗰個嘅教訓咧？咁啊，睇下啦，呢一個亞干啊，佢攞咗啲咩當滅之物咧？佢咧就攞咗一件示拿嘅外袍，呢一件嘅外袍咧就一件嘅好靚嘅長袍嚟嘅，係咁係呢一個嘅巴比倫嘅呢一個嘅即係出產嘅咁，即係來佬貨啦，係嘛？咁咧你話哇走去買件法國嘅時裝啊，然後跟住又英國嘅乜嘢嘢啊，可下咁。係好貴嘅，嗰啲手工好精細嘅，咁咧當然啦係嗰個價值不菲嚇，好貴嘅嚇。咁咧，但咧仲帶多個問題咧，就係咧呢一個係呢個巴比倫嘅一啲嘅長袍，好靚嘅一啲嘅衣物。咁喺咧一啲嘅學者就話啦，佢可能咧係一啲拜偶像嗰啲嘅祭司嚇，我哋嗰啲拜偶像嗰啲都有佢哋嗰啲領導人嘅喎，係著嗰啲衫嘅。咁所以咧，佢係除咗佢自己貪心之外咧，佢更加唔可能去偷一件即係屬一啲去拜偶像嘅一啲嘅物品嗰啲衫。
嗱，譬如我咧就因為我係你見我成日都着實教咗件西裝褸，係因為我好怕凍，我怕冷氣。咁咧，但係我有一日我着咗件呢一個嘅和尚袍上嚟，哇！你就哇冇搞錯啊，係咪啊嚇咁？就正如啦，呢一個阿干偷咗一件咁名貴、咁靚嘅衫，佢永遠都着唔到出嚟嘅。佢偷只係因為嗰個嘅貪心。咁就係啦，佢就偷咗咧200舍客勒銀子，一條50克舍客勒嘅金子。咁啲學者又估計咯，就話佢偷咗呢啲銀子同埋金子咧，個數量係好大嘅，大到佢咧可以成世唔使做工咧都足夠嘅。咁你諗下啦，一個呢個阿干，我唔知佢之前係窮啊定係好有錢，我唔知道。但佢突然間竟然有咁多錢用，可以成世都唔做嘢嘅時候咧，周圍嗰啲人都一定會懷疑啦。所以阿干咧去做呢件事咧係非常非常嘅愚蠢，佢就犯咗呢個10戒，不可偷盜，不可貪戀他人嘅財物。呢個偷啦，呢個貪心啦，喺背後嘅心態就係點啊？我唔夠啊！我唔夠，我想愛多啲，我想要多啲。但係我哋記住，貪字得個貧。咁我哋見到咧，前嗰排呢一個嘅 KK 園嗰度，點解啲人會咁多人走去 KK 園咧？就係因為咧話可以揾快錢啦，係嘛？香港咁難揾嘢做嚇，但係咧去到呢一個嘅緬甸嘅時候咧，可以咁快就揾到錢啦。我哋小心一失足成千古恨嚇，呢個千祈唔好跌落陷阱嚇。好啦，當呢個阿干啊犯咗罪之後咧，咁呢一個嘅約書亞咧，就呢一個即係上帝就要呢一個嘅約書亞，佢咧就嚟去一路去偵查啦。咁不過咧，我又睇下啦，呢一個嘅即係呢一個嘅阿干點解會犯罪咧？佢話咧，阿干就話啦，我在所奪取嘅財物中看見一件美好的示拿衣服，咁啊睇見喎，然後跟住200克舍勒嘅銀子，一條金子重50克舍勒，我就貪愛中意咗呢啲物品，便拿去了，現今藏在我帳棚內的地裏。咁咧喺阿干嘅供詞嘅裏面咧，佢就講咗4個嘅動詞。第一就係睇咗呢啲嘅嘢，好靚，好吸引。第二樣咧就係話咧，中意咗呢啲嘢。第三就跟住就用隻手去攞，跟住就擠埋喺自己嘅帳棚嘅裏面。喺聖經嘅裏面咧，講到人犯罪咧，好多時候都係咧係包含咗呢四樣嘅嘢嘅。我哋淨係睇一件啦，就係當呢一個我哋嘅先祖呢一個夏娃犯罪嘅時候點啊？喺創世記裏面講到，向那女人見那棵樹嘅果子悅人嘅眼目，就係睇見哇嗰棵樹好靚喎，呢個果子。佢就忘記咗上帝話呢棵樹咧，你係唔可以食噶。咁咧就跟住佢，哇咁靚，咁一定係好甜噶啦，係咪？咁佢咧就貪心，就走去摘咗落嚟，咁佢就收藏咗入自己嘅肚嘅裏面。咁但係咧，聖經教導我哋，即係其實我哋隨時隨刻咧好多嘅引誘，好多嘅引誘啊！但係咧，聖經要教我哋點啊？佢話咧，佢話神嘅旨意就係要我哋成為聖潔，因為佢就係聖潔，要遠避淫行。咩叫做遠避啊？我諗經過咗呢一個嘅新冠疫情嘅時候咧，我哋更加嘅清晰嗬。咁咧，如果當我哋走去搭呢一個嘅地鐵啊、搭巴士嘅時候，若果咧你打個乞嗤嘅話咧，你會發覺到你隔離嗰個人咧，就會立即起身，就會即係走去前面其他嘅車廂裏面嚟去坐噶啦，立即彈起嘅。佢就驚你嗰乞嗤有呢個感冒菌，有呢一個嘅新冠病菌啊嘛，所以咧就係嗰個遠避就係有咁快得咁快。有一個嘅肢體，
咁佢咧又係教會裏面一啲嘅團契嘅團長啊、領袖啊，咁咧又成日去帶查經啊咁。佢個屬靈都好深噶啦嚇咁，佢以為佢自己得噶啦。咁啊，當佢面對一啲嘅情慾嘅一啲嘅引誘嘅時候，我哋已經係話住俾佢聽，你千祈唔好走去掂，你千祈唔好行近佢。咁但係佢唔信，佢覺得佢自己個靈性咧可以能夠勝得過，佢可以去甚至將人拉出嚟，但結果咧係一敗塗地嘅。咁喺呢個彼得前書嘅裏面，彼得都教導我哋，佢冇要謹慎，要警醒，因為你哋嘅仇敵魔鬼如同咆哮嘅獅子，走來走去，尋找可吞吃嘅人。所以各位弟兄姊妹，唔好諗住我自己靈性夠穩定，我信咗耶穌咁耐，我一定得㗎。但係當一啲嘅誘惑臨到嘅時候，情慾、金錢、地位，當呢啲臨到，我哋唔走去警醒，唔走去逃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容易犯錯㗎啦。好，第二方面咧就係啦，好啦，當呢個亞干佢知道即係被查咗出嚟嘅時候咧，佢死不認罪。而約書亞佢自己都有錯嘅喎。咁我哋先睇呢一個嘅亞干啦。咁咧其實咧，當打輸咗嗰場艾城嘅時候咧，咁咧呢一個嘅上帝已經一次兩次講點解你哋會輸咧？就因為咧有人去攞咗呢一個嘅當滅之物。喺呢一個嘅打耶利哥城之前，已經好清楚吩咐咗佢哋，係當一日你哋打贏咗呢場仗嘅時候咧，你哋咧就即係唔可以攞任何嘅物品。若果咧你哋如果你哋即係唔將呢一個當滅之物咧從你哋中間除掉嘅時候咧，我就不再與你們同在了。上帝好清楚咁吩咐咗講咗㗎咯。好啦，咁咧於是咧就係即係輸咗嗰場艾城嗰個仗咧嚇咁。咁耶和華就開始去追究下，究竟咧係點解啊？究竟邊個偷咗屬於上帝嘅物品？嗱，假設係我偷嘅，但耶和華係全知全能噶嘛？咁佢已經講到明噶啦，已經講到明噶咯嚇，就話咧邊個偷咗，快啲認咯喎！你應俾咗係我啊，我快啲就走去認咗出嚟咯。但佢冇啊。但咧咁佢經過咗呢一個過呢一個嘅約旦河，又經過打呢一個耶利哥城之後咧，佢竟然咧係唔覺得上帝係全知全能嘅。咁所以咧，即係佢唔肯認啦。上帝咪開始咧逐個嚟去審咯。咁咧喺呢一個嘅聖經睇呢度佢就講啦，上帝就要按住支派12個支派，再有按住呢個宗族，按住呢個家室，按住呢個人丁，一路逐個咁樣嚟去捉出嚟。上帝係一個憐憫世人嘅上帝，佢好想咧每個人咧都能夠自己去認罪去悔改，佢不願一人沉淪，佢願意萬人得救。不過亞干佢就冇把握呢一個嘅機會，立即認罪。你知唔知喺當中咧，即係呢一個嘅上帝要約書亞揾幾多個人啊？從呢一個支派、宗族、家室，我就諗下當時咧有幾多人要去揾啊？就係咧喺呢一個民數記去記咗嘛。當我哋出埃及嘅時候咧，佢話凡20歲以上能夠去打仗嘅男丁總數係有603550名嘅人，有60幾萬。咁咧淨係20歲以上可以打仗嗰啲嘅啫喎嚇。咁咧亦都如果話啲計埋嗰啲嘅老人家、細路仔啊、婦人婦女咧嚇，咁啲學者咧計咧出埃及係入呢一個嘅即係再過完嗰40年嗰個曠野時間之後咧，
入呢個迦南地嘅時候咧，可能有成200幾萬人。哇！咁所以咧，你諗下逐個支派，然後跟住逐個宗族、逐個嘅家室、逐個人嚟去抽嘅時候咧，都要用一段嘅時間。但係咧，一個咁抽落去嘅時候咧，呢一個嘅亞干都唔肯認罪，到最後啦，抽到佢出嚟啦。咁於是咧，佢咪一定要攞晒所有嘅贓物出嚟啦。佢到嗰陣時先至認。不過到嗰時，佢都唔能夠唔認啦，證據確在。呢個就係亞干，佢唔肯早嘅認罪。約書亞又邊度唔啱呢？約書亞又點呢？喺度打贏呢個耶利哥城之後，咁咧就呢個以色列咧就咧同埋呢個約書亞咧就立即咧好出名啦。嗱，如果當我哋記得呢個呢一個嘅約書亞喺呢個約書亞記第1章嘅裏面咧，呢一個嘅耶和華甚至喺呢個申命記嘅裏面咧，摩西即係約書亞嘅師傅時時同佢講：你要剛強壯膽，你要剛強壯膽，因為上帝咧與你同在。咁咧即係話咧喺呢一個嘅約書亞好冇乜膽啊！但到而家咧喺呢一章就話俾我哋聽喎，當佢打完呢一個嘅耶利哥城之後，打贏咗之後咧，哇！呢個就呢一個嘅約書亞就好出名啦，名聲傳揚大地。哇！呢個犀利嘅即係帶住呢一班以色列人咧嚟去打贏咗呢個喺迦南地裏邊一個好堅固呢一個嘅城市耶利哥。但整個嘅打贏咗仗之後咧，佢最弊一樣嘢，佢冇獻上呢個感恩嘅祭，佢冇多謝讚美上帝。佢冇歸榮耀俾上帝。我哋記翻下咯，約書亞嘅師傅摩西，當佢帶領嗰班以色列人出咗埃及，成功咁過咗呢個約旦河之後，摩西就帶領呢一個嘅所有嘅民眾一齊唱呢一個嘅摩西之歌，眾神之中誰能像你？一路即係成個呢一個出埃及記15章裏面咧，就讚美呢一個嘅上帝嗰份嘅大能。然後跟住咧，摩西嘅姐姐又同一班嘅婦女跳舞嚟去歌頌上帝，一個好大嘅感恩歸榮耀俾上帝啊！但我哋就睇到約書亞裏面喺呢度一路佢冇感謝過上帝，佢冇感恩。好啦，仲有當佢開始第2場仗，打完咗呢個耶利哥啦，咁佢跟住就要打艾城。頭先我開始就講咗啦，呢個耶利哥城係好堅固嘅。雙重嘅城牆，艾城只一個好細嘅城，好簡單嘅城，但係都輸咗，要死咗成36個人，因為佢冇求問，凡事都要求問上帝，佢冇求問過上帝究竟可唔可以去打呢一場仗，佢亦都冇求問過上帝應該要點樣嚟去打。仲有打完呢一場仗之後咧，約書亞咧佢就同上帝講啦，佢輸咗啊！佢話：唉，上帝啊，點解你咧叫我領呢一班嘅百姓過約旦河咧？以至到咧我哋要交到去呢一個嘅亞摩利人呢一班迦南人嘅手裏面咧？你係咪想我哋死喺呢班迦南人嘅手裏面？我哋倒不如咧，早知係咁咧，我哋就唔過呢個約旦河，住翻喺嗰度咪算咯。就係咁大啦，係咪？當初又話要入呢一個離開呢一個為奴為婢嘅呢一個嘅埃及啦，然後跟住又話要去入呢個迦南地啦。咁咧到呢個入迦南地輸咗場仗咧，就話你做咩嘢帶到我哋嚟呢度入到呢度咁辛苦，要去做呢一個嘅俾人去滅亡咧？就好似當我哋咧冇男朋友冇女朋友嘅時候，我哋係點啊？就我哋求上帝俾我哋有男朋友，俾我哋有女朋友。到我哋有男朋友女朋友啦，結咗婚啦又咁啊，有埋老婆老公啦。但咧鬧交關係唔好嘅時候，我哋又鬧上帝啦。做乜嘢咧？俾老婆老公我咧係咪？我唔結婚你幾好啦，可以自由自在啦。做咩嘢咁咧？嗱，約書亞就係咁啦。仲有佢仲有話向迦南人同埋這地所有嘅居民
聽見咧喺度圍困我哋啦。哇！今次輸咗俾呢個艾城仔啊！哇！而家迦南人咧知道原來我哋唔係咁叻㗎，好渣㗎咋。咁佢哋咧一定會嚟圍攻我哋啊！佢哋一定會將我哋嚟去打死啊！以後咧以色列咧我哋就冇命㗎啦。佢仲有下一句先攞命喎。佢話那時，若果我哋真係俾迦南人滅咗以色列嘅話咧，那時你為你至大的名要怎樣做咧？佢賴咗上帝啊！佢話當嚟有一日咧，當我哋以色列人敗咗俾艾城或者迦南地任何一個嘅國家嘅話，你呢個耶和華呢個名啊，又話好至高至大至威嚴啊！到嗰陣時我睇下你點叻啊個名。你覺得約書亞係咪喺度懺悔緊啊？唔係啊，喺度呻緊啊！將整個輸仗呢一個嘅原因咧，就歸咎喺上帝嘅當中。有時人生就係咁樣噶啦，明知自己做錯事咁咧就或者做錯咗啲決定，但結果咧就會咧就走去推卸責任，最衰阿媽，最衰就係邊個咁咧就累到我今日就搞成咁啦。但上帝就要我哋點啊？有啲嘢做錯咗嘅話咧，我哋就要去知罪，要去認罪，要去悔改。幾時我哋肯知罪、認罪、悔改嘅時候咧，上帝就必定臨到，再一次嘅嚟去接納我哋啦。咁咧到最後啦，咁佢哋知唔知道咧？呢一個嘅亞干揾咗出嚟咯喎，揾咗出嚟之後咧，佢嘅結局係點啊？咁佢話咧就係以色列人眾人用石頭打死佢，仲有用火焚燒他的兒女同埋財產等。哇！耶和華係咪好殘忍啊？亞干一個人犯罪，但竟然用石頭打死，係咪抵死啊？咁但咧，竟然佢嘅女係又要被火燒死喎，佢所有嘅財產都同樣被火係嚟燒死晒，好殘忍喎！點解會殺埋呢一個嘅佢嗰啲嘅兒女咧？就係當呢一個嘅亞干，佢嗰個贓物咁靚一件嘅呢一個巴比倫嘅一件嘅咁靚咁名貴嘅袍，擠咗喺呢個帳棚裏面，然後仲有咁多嘅金條銀條擠咗喺屋企嘅裏面。呢啲嘅屋企人咧，冇可能睇唔到，冇可能唔知道嘅。咁所以咧，當佢哋最初入呢一個迦南地嘅時候咧，上帝係對呢一個民族佢哋嘅要求係特別高嘅，以免得佢哋咧就越嚟越鬆散。咁所以咧，上帝就咁樣嚟去懲罰佢哋一家人，以至到咧希望佢哋整個嘅以色列嘅支派咧，經過嗰次之後咧，全部都要乖乖地聽上帝話。幾時佢哋可以攞到戰利品？幾時佢哋要點做咧？從此佢哋就唔敢唔聽全能嘅上帝話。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啊！親愛嘅天父上帝，我哋知道咧，你係嗰位全知全能嘅上帝，亦都好愛我哋嘅上帝。我都知道咧，唯有喺你嘅裏面咧，我哋先至能夠有一個嘅豐盛嘅生命，有一個呢一個嘅聖潔嘅生命。主，但我哋實在係曳曳啊！好多時我哋中意按我哋自己嘅意思嚟去行，我哋會咧中意自己中意點做就點做啊！求天父上帝，你幫助我哋啊！求聖靈都喺我哋心靈嘅裏面咧，時刻成為咗我哋嘅提醒。以至到咧，我哋知道只行喺你自己嘅道路心意當中。好嘛，我哋有時真係軟弱跌倒嘅，求聖靈光照我哋，以致我哋立即嘅嚟認罪悔改。主啊，求你幫助我哋，祝福我哋每一位嘅弟兄姊妹，我哋都係能夠一生榮耀耶穌基督嘅名字，高舉耶穌基督你嘅聖潔，求主幫助。多謝你垂聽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而求，阿們。